通知廚房。Yo， 大家好，我係通少，歡迎嚟到通知廚房。今日會同大家分享點樣整氣炸蝦多士呢個金黃鬆脆嘅小食，用氣炸鍋去整，食落去就比較健康啲，冇咁油膩啦。蝦多士最重要嘅步驟就係要整好啲蝦膠。我之前已經拍過一條短片，分享過點樣處理啲急凍嘅蝦仁，同埋點樣將佢哋拍成蝦膠。大家未睇過嘅話，就不妨去睇下，參考一下。略略都講下點樣處理啲蝦仁啦。急凍蝦仁我哋解凍好之後，就將佢去頭、去腸同埋剝咗個殼，然後我哋就加入適量嘅粟粉落去撈勻佢，等陣就拎去洗乾淨就用得噶啦。蝦仁最污糟嘅地方就係佢背脊嗰條蝦腸，用刀將蝦背劏開就好容易將條腸清理好噶啦。唔好咁搞笑，就喺劏開個蝦肚，蝦肚黑色嗰條係蝦筋嚟嘅，唔係蝦腸啊。蝦仁洗乾淨之後，就放上去廚房紙或者乾淨嘅毛巾。我哋要將蝦仁完全抹到乾身，一啲水都唔要有啊！拍蝦膠真係好好玩噶，將抹乾嘅蝦仁放喺個砧板上邊，用刀背一嘢拍落去，搞掂啦！蝦膠已經俾我哋拍好，係咪好簡單先？等我再拍多隻俾大家睇下，拍完之後用力一壓一推，幾簡單，蝦膠就完成咯。OK， 拍好嘅蝦膠，我哋先放喺一個碗入邊，再加入指定份量嘅調味料落去，將佢攪勻，然後用手將碗入邊嘅所有蝦膠不停咁樣捽打佢，大概持續30秒到1分鐘左右。咁樣做，啲蝦就會有黏性，大家就會黐埋一齊。當啲蝦起膠有黏性之後，我哋就將啲濕性嘅調味料放埋落去。記得啲蝦未起膠有黏性之前，唔好加啲油性或者水性嘅調味料落去。如果你一早加晒落去嘅話，咁啲蝦就好難達到佢起膠有黏性。之後我哋都加多少少嘅粟粉落去，將佢撈勻。咁樣我哋就可以確保蝦肉可以完全黏埋一齊，絕對唔會再散開。想再安心一啲嘅話，就不妨再捽打多佢幾下。見到所有嘅蝦膠黏埋一齊冇散開嘅話，咁我哋嘅蝦膠就準備好啦。然後就係時候處理方包啦。我哋首先將麵包四邊嘅包皮切走，然後將方包切成4個均等嘅三角形出嚟。其實咩形狀都冇所謂嘅，一般餐廳通常都係三角形嘅，甚至你想型啲，將個麵包雕咗一條龍出嚟都可以㗎，隨你喜歡啦。而家就要處理埋啲麵包糠，喺啲麵包糠入邊，我哋加埋啲芝麻落去，等陣間焗好之後，食嘅時候就會有陣芝麻嘅香味。之後就加入指定份量嘅油落去，撈勻佢，咁樣就可以直接放落氣炸鍋度，唔需要再掃油噶啦。如果你想味道更上一層樓嘅話，你就需要佢神奇麻油，將麻油加埋落去麵包糠撈勻佢，等陣間焗完出嚟嗰陣香味，你一聞到即刻會變心心眼啊！
將調好味嘅蝦膠平均分開4份，每一份我哋就放上去頭先切開成為少少三角形嘅麵包上邊，用手將蝦膠喺麵包上邊平均咁樣推開。我哋可以用少少嘅水整濕自己隻手，咁樣蝦膠就唔會黐住我哋隻手。我哋要盡量鋪得靚啲、平均啲。蝦多士望落去夠唔夠飽滿靚仔，就好視乎你依家究竟有冇心機將佢做靚佢。然後喺啲蝦膠上邊，我哋掃上蛋漿。蛋漿有2個作用，第一就係會令到蝦多士焗完出嚟更加金黃，第二就係佢會幫手黏實一陣間鋪上去嘅麵包糠。然後將頭先準備好秘製嘅麵包糠大量好豪爽咁樣鋪上喺啲蝦膠上邊，再用手將佢壓實。然後我哋就將呢啲蝦多士放喺鋪好牛油紙嘅氣炸鍋入邊。想啲蝦多士焗得靚，唔想焗燶嘅話，記得要先預熱好個氣炸鍋5分鐘啊！放好啲蝦多士，同佢哋綁好安全帶之後，就用指定嘅時間同溫度，將佢焗到金黃靚仔，咁就食得啦！各位觀眾，蝦多士焗好啦！你哋睇下啲蝦多士，塊塊都咁金黃靚仔，大力啲聞一聞，哇！用咗我通少秘製嘅麵包糠，啲蝦多士真係好香噶！食呢個蝦多士，梗係唔好點茄汁啦。要點嘅就點泰國嘅辣雞醬，唔好俾佢個名嚇親。其實佢只係有少少辣㗎咋，食落去酸酸甜甜，配埋呢個金黃靚仔嘅蝦多士，真係好食到耳仔都喐啊！仲等？快啲試下啦！而家等我哋睇下呢個食譜嘅一啲重點同埋小貼士。而呢個食譜所需要嘅材料份量都可以去我文字食譜嗰度重溫一次。喺呢條短片嘅 info 嗰度就會有呢一個食譜嘅連結提供俾你。喺食譜入邊就有更多食材嘅資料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短片，希望你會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，仲要訂閱我嘅頻道支持下我。訂閱完之後記得要撳埋隔籬個鐘仔喎。咁樣你先會收到我最新嘅通知㗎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